我哋又輪到呢一個太極招式分享嘅時間啦。今日我哋請到李澤賢師傅。係，你好。係今日咧，你會為我哋介紹邊一式咧？馬步靠。馬步靠係咪國家競賽套路42式嗰個馬步靠？係啦，呢一個係最普通，我諗大家都會有印象咧，有關於呢個馬步靠。咁今次希望就可以介紹一下馬步靠係點樣用法啊，又或者係點樣去運用啦、防護啦咁樣嘅。咁或者請阿李師傅幫我哋打一次個招式先啦。係啦，咁一般42式馬步靠咧，多數咧就係係啦，就係呢一個靠。咁我哋一般嚟講咧係肩靠啦，或者係背靠。咁啊睇翻你對方嗰個位置喺邊度咁樣去做嘅。咁所以係肩靠或者係背靠都可以，視乎翻嗰個實際情況。就咁講咧，唔係好清楚啊，會唔會有個真人可以示範一下咧？咁樣就好啊！咁你要請阿陳師傅過嚟幫手示範啊！有請陳錦輝師傅。係，多謝陳師傅。係啦，咁或者我略略介紹一下啦。咁如果馬步靠咧，通常就係做一個防護人哋進攻你嘅時候咧，你係去化解佢嗰個攻勢之後，去用你嘅背靠或者肩靠靠開去嘅，咁就可以等到令到自己可以有機會脫身咁樣嘅。例如阿陳師傅打我一拳過嚟嘅時候咧，咁我就會將呢一個係啦，我個位咧就已經攝咗埋去啦，就希望咧喺呢個位嗰度咧就係再靠開佢。咁靠開佢嗰陣時咧，希望佢彈開咗之後咧，我有機會脫身嘅。咁呢一個靠咧，有可能你係可以推開佢，亦都有可能係令到佢呢個心口咧受到少少創傷嘅。咁呢個佢可以打直拳過嚟啦，又或者可以打上邊打過嚟都可以嘅。例如我哋而家做好呢個準備啦，佢打過嚟嘅時候，嚟到呢度撥過嚟，係啦，咁呢個都可以做一個馬步靠，令到佢有少少損傷嘅。係啦，咁例如仲有一個方法，譬如話突然之間你喺後邊俾人紅抱拉住咗，哎呀死啦，我點樣搞咧？譬如話你而家捧起我啦吓，哎呀，咁佢就有可能咧就縮低咗我噶啦，係咪啊？好容易噶啦，咁我哋都用個馬步靠嚟化解咗佢都可以嘅。你一感覺到有人立住你嗰時咧，你就穿過嚟，將呢一個攝咗埋去。咁佢呢一個動作咧，就唔可以捧起咗你而縮低你落地下啦。咁呢個係簡單嚟講係咁樣用啦。好啦，多謝陳師傅。多謝陳師傅。呢個紅抱咧，我覺得女士啱用喎。好啊，好多時咧就係對女士嚟講都係有一個防禦嘅方法嘅。咁或者如果係有關於女士嗰啲咧，咁佢有可能個力咧冇咁大噶。咁或者再請陳師傅好啊，又有得聽多啲啦。係啦，譬如話有個女仔行下街，俾人喺後邊紅抱的話咧，就點樣樣咧？係啦，嗱，如果女士嚟講咧，佢可以先扣住佢呢一度咯噃。咁通常人嘅弱點咧就喺佢嘅手指噶。咁我哋咧就係屈住佢嘅手指，拉開咗佢，咁推住嘅手之後入佢呢個襠，撞開佢。都可以啦，係啦，大致上係可以咁樣用咧。女士嚟講，一隻手一定強過去一隻手指嘅，所以就咬開咗佢，可以保護到自己啦。好啊，唔該晒你啊，唔該晒陳師傅，唔該晒李師傅同我哋分享，多謝。咁我哋下次再見啦。好，多謝。